有家長咧經常問啊，我點樣可以幫小朋友建立自信心啊？因為好多小朋友咧未必好有自信心。咁我係籃球教練 Coach Primus 啦。咁我哋講3個方式點樣可以幫小朋友建立自信心。第一，我哋要將好叻或者做得好好呢啲字句變成具體嘅讚賞。例如你今日做得好好，頭先你特登去回防啦，攞翻個防守籃板或者攞翻個進攻籃板，呢種態度做得非常之好。我哋要正面地讚賞嘅，同一時間要具體，同埋我哋俾個 high five 佢，俾個 high five 令到佢覺得即係令到佢有個實際好實際嘅 body language， 咁佢有更大嘅感受啦。第二，我哋要創造一個安全失敗嘅環境俾佢啦，例如射失波，同佢講唔緊要，但係我見到你非常之勇敢去勇於去起手嘅，呢種勇氣係非常之好嘅。咁亦都係會俾佢覺得失敗唔係一種非常之大嘅挫折，因為我覺得喺香港好多家長譬如好睇重你入定唔入或者做得好定唔好，咁令到佢覺得其實會有壓力嘅，對小朋友嚟講嘅話。第三，我哋要設定一啲小目標啦，例如去做咗 crossover 30次嘅，我哋會令到讚一讚佢，對佢嚟講嘅話，呢個小目標咧自信心就會累積噶啦。咁記住，我哋家長，我哋自信心咧唔係讚出嚟嘅，我哋用具體行動去累積翻嚟嘅。咁我希望呢3個方式啦，可以幫到除咗喺籃球上高或者係屋企管教上高可能會有幫助啦。